佢應該會再上去一次嘅，去到最高。佢唔係一上到就跳落嚟嘅，佢係分幾次嘅。哇！再上去，救命啊！呢個餅店開咗好多年，好多年嘅，就係舊式嗰種餅店嚟。咁同埋隔離呢個終於執咗笠啦。呢個以前都喺度食過飯嘅腸粉啊，大西豪都執埋笠啦。呢幾間，真係陰公。不過我啊試過嗰邊啲意粉都唔差㗎嚇，但係你話好標青咁啊，梗係未至於啦。呢個睇上去會濃味啲㗎，係啊，喂幾靚喎，揀到7成㗎啦嗰嚿肉。其實喺鐵板咧，佢會再熟嘅，已經係過咗㗎啦。不過都又試下佢整得幾好味啦。可以啊！Hello，各位觀眾，我而家所在位置東湖地鐵站，咁啊帶大家打卡一個新嘅地鐵站。咁啊呢度嚴格嚟上嚟講啊唔算新嘅，佢原先係6號線其中一個站嚟㗎。咁應該舊年嘅時候咧，就再變成係10號線同6號線嘅交換站嘅站點，就梗係又大又靚，亦都好正常㗎嚇。今日我同老婆去江灣橋食西餐㗎嚇，咁啊咁啱嚟東湖呢度行過去咯。其實係屯一大廣場過去都得嘅。嗰個站其實係屯一大，不過我哋諗住行下江邊咁，都好耐未行過呢邊啦。呢邊啱唔啱㗎？C 出口廣告牌特別多㗎嚇，新站。呢度落去係點啊？好深喎呢度，好深啊！下邊落去就10號線，C 出口出去應該係嗰個方向，都幾靚啊呢個站。10號線原來係可以去到西朗啊，呢度寫啊，西朗方向嘅。仲有楊基東就另外一個方向。佢10號線另外一邊咧，淨係去到楊基東嘅啫。呢個係大沙頭嘅。東湖路 C 口就東山湖公園，出到嚟就係呢度，呢度上去內環路嘅。咁我哋往呢個方向行嘅，前邊咧就係東湖公園嘅正門啊，好靚啊！因為之前咧有一次揸車經過咧，就好似呢堆車咁啊嚇，行錯路啊塞車嘅時候經過見到，唔知拆咗啲花燈未啦？而家睇上去都仲有喎。不如入去行下先啊！錯就係呢度啦，東山湖公園，我哋係會叫做。咁後來咧就好多人啊簡短嚟讀啊嚇，咁就叫東湖公園。咁啊，所以咧呢個地鐵站就叫東湖站啦，就係咁解啦。咁其實我哋而家好多廣州人都唔會再叫東山湖啊，老一輩會叫咯，啊後生嗰一輩都係會叫翻東湖。帶個孫仔過嚟行公園啦。今年係馬年大家仲有呢啲新春嘅擺設喺度嘅，我哋入去睇下啦。遠咧係可以睇到廣州塔㗎，呢個位置都睇得到㗎啦，隱隱約約就喺後邊咯。今日天氣唔算話勁好，但係都仲睇到㗎嚇。呢度仲有一個好似馬咁嘅，嗰隻係牛定係馬咧？呢個互聯網上邊就眾說紛紜啦。嗱，你睇下上邊騎住佢被騎住嗰隻馬啦，上邊嗰個係咪牛啊？你覺得似唔似啊？咪牛馬咯？唔係羊啊？羊啊？唔知係狗啊？大家覺得似乜嘢？但係就肯定唔係人嘅，人個鼻唔係咁噶嘛，似隻狗啊嗬？似羊啊，一係㗎。係啊。睇唔但係總之有好多人就會話牛馬咯，珊瑚公園睇牛馬咯，好多人就會好笑。一個免費嘅公園啊！哇！嗰啲小朋友喺度捉鴨仔啊，捉魚啊！佢哋喺嗰度，我亦都帶大家睇下啦。咁啊，前邊仲有啲呢個係叫做咩啊？黏面人啊，即係點咧？原來係咁樣，就可以捏到一隻雀出嚟，都幾栩栩如生嘅。仲有大灣雞啦，馬都有，馬就唔係嘅嚇。下邊呢度
多小朋友，我諗唔到會咁多小朋友。咁啊而家咧呢度已經搖身一變成係越秀區兒童公園㗎啦。咁啊前邊係會有啲機動遊戲嘅，以前係冇㗎。至於呢邊係真係仲喺度捉緊魚仔啊嚇！哇，好舒服喎，公園整到。因為之前咧修建地鐵嘅時候咧，其實你話大搞都冇必要㗎啦。咁梗係會比較差㗎啦啲配套，但係而家就唔同喎。好鬼靚喎！喺呢度咧，既會近北京路，亦都近東山口。6號線咧，啱啱就喺中間嘅啫。咁你一後生咧，中意去北京路去北京路咁啊，再過東山口咁啊，好方便㗎嚇。中間咧就可以過嚟東湖公園行下。有冇人會咁做咧？都唔係冇嘅，因為我見到真係好多後生嘅，好靚喎，真係諗唔到啊嚇！嗰個好舒服㗎，中間嗰條路，坐喺嗰度。夏天仲爽啊！嗰條路好舒服，好涼爽㗎。而家佢就整到個遊樂場喺呢度，咁多人喺度。原來啲小朋友嚟呢度玩喎，呢度叫做東山湖紅棉夢幻天地，有跳樓機咁好玩喎，仲有哇係咯，喂你就上到去，哦仲有玩水啊，哦係喎坐部船咁樣衝落嚟啊，係啊係啊，哇呢個遊樂場好刺激喎，仲有海盜船啦。係一個區屬嘅兒童公園嚟咁啊，當然係私人承包㗎啦，唔會係政府嚟運營呢啲項目，但係佢係會不停檢查佢啦，定期啊見到個跳樓機，我隱約記得一啲嘢添，但係又唔記得係咩嘅，好似差唔多要做，行下先。仲有賣呢個係士多賣汽水嘅。呢個係嗰啲射槍嗰啲射水嗰種啊，呢個係25蚊一個人，咁啊就係兒童成人都上得去喎，好似係夠1米就得㗎啦。話都好渴市喎，好多人玩㗎喎，差唔多坐滿㗎喎。好開心咁喎，好似20幾蚊，抵唔抵？係買個刺激。買個刺激。最刺激就係而家坐住喺度嗰陣。都係小妹妹居多喎，男仔反而少啲喎。呢度有冇10層樓咁高咧？睇落去有咯。一下嗰個唔係玩水㗎，佢係坐住一個船啊，嗰個船咧係個人係唔會濕身嘅，啊，但係個船咧就係咁樣吊翻上去嘅。好㗎啦，剎那間有，哇咁樣玩法㗎，哇救命啊！嗱上咗去啦，跟住突然間又落翻嚟啊！哇！今晚飯都唔使食，得一個吉位嘅就見到係跌翻落嚟啦！哇！睇落又好似唔係好驚嘅喎。佢應該會再上去一次嘅，去到最高。佢唔係一上到就跳落嚟嘅，佢係分幾次嘅。哇！再上去，救命啊！哇！始終都係唔上去嘅。哇！有冇10次咧？抵啊！呢25蚊真係抵到爛啊！抵到爛啊！我以為就係上去咁砰一下跳落嚟咁就冇咯，但而家仲好似棘住咗喺上邊添。可能係下邊嗰個哥哥撳掣嘅，一撳下又上下，撳下又上下咁嘅。海盜船都好高。啲老婆就話海盜船都好高啊。係啊。知呢度仲喺度跳緊，唔好啦。
你食多2粒降血壓藥先上去嘅，唔好搞啊！唉，真係喎。係，仲未落到嚟啊喂！哇，都幾長咯喎。係啊，佢下邊嗰嘢撳掣嘅應該係25蚊抵玩喎。抵玩啊嚇！佢又唔會話好刺激嗰隻。都唔係㗎。嗱，即係佢係嗰種突然間落咯。仲嚟，唔落嚟添。哇！睇下都驚啊！走啦不如。今日係女神節啊，即係3月7號，今日係咁啊，3月7號、8號都係一齊慶祝㗎啦嚇。仲有碰碰車玩添，大家幾耐未玩過碰碰車？哇，開始咯喎！可能我哋就係呢一種會適合玩啲嘅。係。嗰啲轉下哇！適合玩。都撞得好刺激㗎喎！好似以前呢個位置係一個足球場嚟嘅，我唔肯定啊嚇。你碰碰車可以自己開㗎嘛？係啊，我避開啲咪得咯。即係冇咁刺激㗎嘛，碰碰車。BB 都玩得啦，2歲嗰個最多，啱識講嘢啊！呢個係識揸軚盤啦，4眼小朋友，個女先同你玩呢啲，個女玩化妝㗎啦，呢啲可以玩啊！佢過多幾個月揸真車都得啦，攞嚟行啦！邊咧終於落咗嚟啦嚇，終於啱我哋玩呢個啊！呢個大人都玩得㗎，咁啊兜一個圈咯。但係我反而覺得嗰個最刺激，個人唔濕身㗎。哇！係有水嘅，真係。但都諗唔到過山車都有喎。呢度叫立環跑車，但係唔會調轉個人嘅。叢林飛鼠。哇！仲好多人排隊喎，嗰度啊，真係㗎。嗱，過山車好多人排隊喎。以前我哋去唔知東方樂園定南湖就有好多呢啲玩啊，好刺激又唔算，但係咧又有少少興奮嗰種咯。東方樂園係2圈嘅。2圈㗎係嘛？我玩過呢個。呢度最多人排隊㗎啦，呢度。啲啱我哋玩。呢啲啱我哋玩。哇！嗱，好刺激㗎都。小朋友就幻想自己喺度開緊車咯，哦，幾開心。係。係啊，你都咪話唔驚。哇！今晚實好瞓都得啦。咁啊冇㗎啦。第二圈應該要。起碼咧。刺激嗰頭又唔得嘅啫。再嚟多次啊！俾你玩10圈好唔好？
第二圈就嘅。呢度就喺度排緊隊玩過山車啦，佢係唔會調轉嘅，但係都睇上去好似開得好快嘅。迪士尼啊！迪士尼啊！記唔記得迪士尼嗰個？好似係就迪士尼冇轉彎嘅，係唔調轉個人嘅。香港嗰個啊。最多人排隊嘅。剩低呢個睇人玩都幾開心嘅。呢個係35蚊一位非會員啊，全部講嘅價錢。係咩嚟㗎？啲遊戲都幾新喎。係啊，呢個係 disco 啊。係啊，即係坐喺一度啊，揼到你啲打埋一堆咁樣嘅。哦，即係摔角，跟住就話想玩呢個，不過都 OK 嘅。以前咧我就揀玩呢個咯，都好興奮喎呢一個，20蚊一個人。前邊就係傳統項目撐艇仔咯。你想玩呢個？一圈係自己踩定係佢？電動就好咯。應該係電動嘅，我哋擰個方向盤架車咪轉咯。使鬼擰方向盤有鬼㗎！嗱，佢擰喎，嗱轉緊啦，個小朋友擰緊啦，嗱擰到盡啦，甚至小朋友咁啊喺度講翻上到上啲感受啊！以前我都會夠膽玩呢個，玩過幾次。你望遠啲唔驚。咁就啱先嗰個咯。係啊，唔玩啦，我哋諗住快啲去一路食西餐一路睇日落啊！係因為見到個太陽都差唔多落嚟嘅啦。唔玩一玩呢個，我覺得。但係呢個要測個血壓先至好嚇，冇住。佢咧一上去就跳落嚟，我反而冇咁驚。佢好似秋風咁樣，突然間有人拍你嗰種。係啊，咁樣好扭搞啊！行嗰度仲有呢個字啊！海印電器廣場。海印電器城。有冇觀眾知道呢個係玩咩㗎？以前我哋要買電器咧，就係嚟呢度㗎啦。一個就係嚟呢度，第二個就係番禺啦。咁實話實說啦嚇，嗰個年代因為國產牌子咧未係好強大，好多當時嘅國產電器牌子，甚至係劣質嘅代名詞添，我都唔怕講啊嚇。係啊。咁所以咧，進口產品就好有佢嘅市場嘅。喺廣州老城區咧賣得最多電子產品嘅，即係雪櫃啊、冷氣機啊嗰啲，全部都係過嚟海印㗎。咁啊，至於啲外貨係點啊嘛，不得而知啦嚇。總之係大家用得好開心咁咯。咁啊，時至今日就都係國產，因為佢哋嗰啲海外牌子將啲生產線引到內地嘅話，咁然之後就價錢當然係平好多㗎啦嚇，質量亦都係比較有保證嘅。但係咧就有啲牌子就做得好差嘅，咁啊邊個就唔好講啦。我哋屋企個舊嗰個雪櫃就係啦，即係佢真係一個差代名詞嚟嘅，壞咗幾次啊！咁啊至於後邊先頭一日海印，我以前屋企阿叔買過嗰個冷氣機嘅大金啊，都係過嚟呢度買，哇！嗰啲製冷能力超勁嘅。以前嗰啲質量好。係，以前質量係喎，呢個係事實嚟。點解咧？因為佢而家好多用鋁管啊。係啊，用鋁啊嘛。比較貴。銅貴。第二，你用咗鋁咧，佢就變成一個消耗品。冇錯。屬於叫咩嘢啊？經濟內循環。係啦，即係雖然佢平，但係佢又會快啲壞，咁大概咁嘅意思啦。聽講阿叔屋企而家嗰部大金空調仲用緊啊，有冇20年啊嗱？咁你一世人買一部空調，咁你咪就係。咁就弊啦，係啊。咁但係而家國內嗰啲空調除咗質量以外，仲有好多功能咁啊。譬如話，你差唔多翻到屋企，佢就會同你開咗個冷氣機。即係感應溫度，然之後製冷諸如此類咯。過馬路咧，廢話少講啦，我哋慢慢往前行。幾耐未過嚟啊？哇！係啊，好耐未嚟過大沙頭呢邊啊。我真係好耐未過嚟。以前阿家俊就喺呢邊讀書嘅，即係我舅父個仔。以前海印電器城。同埋仲有布批發市場喺呢邊，咁啊，但係俾中大搶晒啲生意啊！而家仲有㗎。咁同埋海印電器城都仲有嘢賣嘅，主力咧就賣啲好高端嘅電視機啦。因為有啲人咧佢係唔要國內牌子嘅，譬如話 Sony 有啲款咧，其實佢啲制式係國內牌子係唔會俾嗰個授權佢㗎。一定係要睇到嗰種顏色清啲嘅，其一。第二咧就係音響，音響嗰條線，我唔係好識㗎咋嚇，即係阿梁朝偉攞出嚟俾阿劉德華嗱用呢條啦，即係嗰種咧嚇，
咁啊，另外仲有一種咧，就係遊戲機，因為國行遊戲機咧都唔係太好用，其實性能上係可以嘅，但係有啲總之就有啲嘢用唔到啦嚇，又唔係咩嘢啊，佢代理商限制咗佢嘅功能嚇，有啲 game 玩唔到嘅。咁啊，最後仲有咩相機？係啦，相機都係會過嚟呢邊買嘅，咁所以其實海印未執晒嘅嚇，仲做得到啊啲生意，就喺呢度入去啦。咁你話對比以前有冇咁旺咁啊？梗係冇㗎啦嚇！我哋係繼續往前行，左邊就海印布匹總會啦，好在啫，究竟點解大沙頭會咁多嗰啲電器賣咧？咁啊，據説啊，有一種説法咧，就係因為以前呢度係有碼頭嘅，島嚟㗎嘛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啊，啲船容易落貨㗎，我估㗎咋嚇，呢個我冇辦法證實得到㗎嚇。但係即係用個結論嚟推斷嘅。不過而家咧就個碼頭已經變咗係遊船碼頭啊，即係珠江夜遊嗰種㗎，就唔係以前運客人嘅，不是。以前啱啱出嚟做嘢時候，有時放假都好中意過嚟大沙頭行下嘅。咁啊唔買都睇下嗰啲遊戲機啦，又或者係嗰啲老番 game 啦嚇，嗰陣一定係要買呢啲，你冇辦法㗎嚇，冇正版賣㗎，點可能引進得到？咁啊同埋過嚟睇下表弟打機啦，咁諸如此類嗰啲咯。哇，咁大陣汽油味嘅嚇，好耐未聞過。哎呦，不過點解要用電車就咁？係啊，呢個餅店開咗好多年㗎啦，好多年嘅，就係舊式嗰種餅店嚟。咁同埋隔離呢個終於執咗笠啦。呢個以前都喺度食過飯嘅腸粉啊，大西豪都執埋笠啦。呢幾間，真係陰公，不容易啊！曾經嘅東山區。係啊，不容易。東山口呢邊幾鬼批係啊，咁啊再往前數咧，而家就當時咧未變成賣電器嘅時候咧，係坐喺外邊江邊食宵夜㗎，好多㗎。咁後尾就執晒啦啊，因為污染環境啊。係。以前呢邊好鬼旺啊！好旺啊！海印電器城喺度。前邊就海印電器城咯。而家就變咗音響殿堂嚟㗎啦。呢度仲係賣啲音響啲。係啊，呢幾間全部都係嘅。而家真係。喂，斜對面以前仲有啊，而家都仲喺度明珠攝影就賣相機㗎咯。嗱，嗰度仲有大金空調都變咗咁啦。哇！咁佢係代理商嚟嘅啫，佢唔係廠家嚟嘅。哦，難啊，真係。係啊，廣州就除咗做餐廳以外咧，基本上其他都你又冇金融好麻煩。係啦，製造業咧又搏緊下，睇得唔得？大家以前有冇經常嚟呢度買電器啊？又或者嚟睇下，因為嚟得唔係次次一嚟就買㗎嚇。發達咩？咁啊而家對面就全部都係賣音響㗎啦嚇。B&W、寶華、偉健啊都好出名㗎。後邊嗰啲 JB 啊，我淨係識呢兩個嘅啫，其他都唔識嘅。丹拿都有後邊。咁啊再行前少少呢個位置有個燈轉下嗰度咧，大沙頭小學喎，全部都係賣相機嘅，我記得係。而家得翻呢個最老牌嘅明珠啦，同埋嗰個應該都係。呢度就係珠江夜遊嘅上船。啊，仲有㗎，不過好似喺後邊嗰個位置係飲茶嘅咯，但係呢個位置應該係。而家部船走咗啦，仲喺度啊部船。而家夜晚冇得飲茶㗎。珠江翡翠號呢個位置咯，唔知而家仲可唔可以飲茶咧？仲有隻傻狗添。邊度㗎隻狗？唔知喎，走失咗啦。喺度走失咗啊？走失咗啦，肯定有主人嘅，識路添嘅仲。證實到啦，飲茶嗰條船喺前邊。林蔭大道。林蔭大道做咩？珠江碧道嗰啲榕樹好多，好茂密，好茂密啊！修剪得好靚。珠江夜遊上船嘅位都幾多人啊，老婆話。嗰個啦，宵夜。船靚喎，
呢個叫南海豚遊船啊，好靚喎，好大嘅落地玻璃喎。就算你唔使上到去3樓都坐得好舒服喎。坐滿喎，係啊，梗係坐滿啦！好多人嚟到廣州作為遊客啊，嚟到廣州都係中意珠江夜遊嘅，係好有特色嘅。講呢個項目喺全國裏邊又可以有得咁樣嘅。以前20幾蚊嘅啫，好似淨係只有上海同埋廣州有嘅啫嚇。而家100零幾。 100零幾係嘛？都值㗎，好值㗎，呢個價錢係。有得食嘅嘛你？係有啲係有餐食嘅。隔離呢一個紅色呢條船咧，就朝頭早開船嘅。朝頭早佢應該褪翻嚟後邊就係飲茶，但係條船唔開喐嘅嚇，就係飲茶嘅呢個。啊！依邊都幾好行。係啊，幾好行啊！我嚟飲過一次，吹風吹到頭都甩嘅。我而家梗係唔會啦。啊，仲有人釣魚添喎。以前呢度就係買飛嘅地方啊。咁啊要登記啊嚇，唔係話交低錢就上嘅。登記好啦，買咗飛啦，咁然之後咧就過嚟呢度上船。咁啊職員姐姐會話俾你聽係邊部船嘅，幾號碼頭咁樣，咁就得㗎啦嚇。呢個角度影埋佢好靚。其實行下由大沙頭行到嚟江灣呢一段都幾舒服喎，係啊，一路望過去呢個位置影相幾好。啱啱日落嗰啲太陽啊喺個江面度，個倒影非常之好。我哋快啲去食嘢啦，就喺呢個位置。係嘛？係啊，嗱，着咗燈我都見到個餐廳嚇，橙色嗰個啊嘛，係咪？係啊，啱㗎啦，剛好俾我哋睇到日落啊 ，very good，very good。哇！洋人喺度睇緊嗰個小朋友釣魚啊，應該係。我睇下釣唔釣到咁啊，應該係。我哋就專注睇個日落嘅啫，其實冇錯啦。睇下有冇位先，哇！好火爆喎，但好似仲有一個位，快啲！嗰度嗰個係咪俾人 book 咗先？如果唔係就係我哋㗎啦。哎呀，俾人 book 咗啊！都諗唔到啊，都係嚟遲一步啊！全部俾人霸晒呢個江邊嘅位啦。咁但係佢又未嚟喎 ，no show 喎可能。啊，咁唔好坐啦，係啊，去後邊啊，冇人咁早走嘅係。哇！諗唔到咧。我想坐嗰啲。咁梗係㗎啦，嚟得到就。我呢度我不如去東苑酒家。係啊，係。我哋試下呢個樂奇先生啊嚇，其實都一路想試啊，牛扒佢都係唔錯㗎，但係個位置有冇咁靚咧？咁就唔知啦，睇下先。終於揾到位啦，半戶外咁啊，睇到外邊嘅都可以啦，都睇到日落係嘛？咁都好啊，同埋都幾多洋人㗎嚇，睇下有咩食先。奇先生，哇！食牛扒嘅今晚要。128，係128，巴蜀青椒風味牛扒，仲有山葵醬甜豉油，係咪應該食件牛扒好？哇！全部都係牛扒嚟㗎喎，仲有烤雞同埋腸仔，仲有 pizza， 我哋想食 pizza 㗎。呢個睇上去都唔錯。呢個啊？呢個好啊嘛，呢個菇。食菇啊。仲有煎蝦啦。整個 pizza 咁。係。有咩套餐啊？睇下套餐先啦。仲有三文魚沙律啦，呢啲係主食嚟嘅。西班牙海鮮飯，可以試下呢個。呢個唔知食唔食得慣咧嚇。有咩？有啲小食價錢都唔係好離譜喎。自己咧係想食牛扒㗎嚇，咁啊都睇下先。雙人餐158係呢個，有手工披薩啦，有芒果烤雞沙律啦，2選1，同埋芝加哥榴蓮芒果披薩同地中海風味披薩，仲有一個係主食咯，意麵咁，咁啲都可以啊嚇。飲品啊有啤酒啦，可以啤酒喎嚇，同埋牛肉湯咯。咁啊都唔係好離譜喎。如果150蚊就牛扒餐，牛扒餐係牛扒餐都可以喎，即係其他就變咗牛扒咯。咁啊193蚊，人均100。
飲品都係一樣嘅，主食都係一樣嘅。再貴啲咧，咁啊就係件牛扒靚啲啦。啊，我就可以理解到。海鮮唔食。呢個直頭戰斧牛扒添。去到253嘅話就低溫慢煮牛扒咯。各種都靚啲。如果早預訂就可以咁樣坐喺江邊，好舒服嘅個環境，仲可以慶祝生日添。只要我哋咧要咗一份牛扒，要咗一份意麵，個沙律係烤雞沙律，同埋一杯啤酒。你飲啤酒係嘛？佢唔係好大杯嘅啫。咁啊，200蚊有閘都可以。可以啊。200蚊有牛扒。係啊，牛扒，佢係鐵板嘅，鐵板上嘅牛扒。呢個就係2杯飲品嘅第一個啦，呢個啤酒嚟嘅。唔好咁大膽嘅重罪，又唔好太辣，即係冇咩酒精。呢啲人好容易飲醉都未知喎。都唔知係咪酒嚟嘅。嗰啲洋人就要話唔夠味，咁係好入口嗰啲仲容易醉。好入口啊！唔使揸車就係好嘅。唔好入口啊！要個雪碧再溝落去。係。感覺上呢度好過嗰邊，嗰邊咧唔係話唔好啊，講清楚先，我都試過嘅，但係咧佢就會過於普通。如果你話睇風景日落咧，海珠區嗰度咧係仲咩啲？係啊，有嘢飲呢邊啊，好唔該。至於呢個咧就係檸檬茶啦，好靚喎，咁大杯喎，我飲咗一啖，好似有少少暈暈地咁喎嚇。咁誇啊！幾靚喎！飲到啖睇下係咪先？好似感覺比嗰個叫嗰邊好啲食嘅嘢。太古倉係咪你講嘅？太古倉上次。太古倉都有佢哋分店嘅。太古倉嗰度都可以。都係食漂亮飯。但係太古倉咧，你食完飯周圍揾地方行咧，就冇咁多老城區嗰啲感覺。呢度行去大沙頭又得，甚至乎呢度行翻北京路都唔係唔得。嗰度咧就只有太古倉去睇電影咯嚇。因為呢啲商場都好多嘢食，樓上仲有泰國菜嘅，好飲。送上嚟嘅就係意粉，哇！好多肉醬，有少芝士碎喺上邊，好濃嘅肉醬啊！作為一個小小嘅主食，幾好喎。不過我啊試過嗰邊啲意粉都唔差㗎嚇，但係你話好標青咁啊，梗係未至於啦。呢個睇上去會濃味啲吧？番茄味好濃，好茄係嘛？試下先。夠芝士。好食。個茄醬真係好濃，肉醬。呢度可以再嚟配麵包嗰種醬真係好夠味。好耐未食過咁濃嘅啦，好似濃縮咗啲茄汁咁嘅，唔係好似係直頭係啊。好食。至於佢決定挑戰下個啤酒啊，好飲啊！好飲啊！麵都好夠硬身，嗰啲醬汁掛上去都掛得到嘅係。好食呢個。好食。我係中意硬嘅麵嘅意麵，我唔中意太腍嘅。太腍不如去食長壽麵係咪？嗰啲茄汁係好濃，非常好。有好多呢啲食漂亮飯嘅地方。成日聽見我哋講白人飯同埋漂亮飯，其實都差唔多係同一樣嘢嚟嘅啫。即係擺盤好靚嘅，唔係我哋傳統粵菜嘅嗰種咯。同埋份量唔係好大嘅。即係西餐啊，好多呢啲地方。即係你要搞埋環境嘅而家。係，仲有環境。哇！牛扒都到咗啦。仲有一個儀式㗎嚇。仲有儀式㗎。我哋要走開啲先。嚟啊！哇！嚇鬼到喎！擺酒。仔好好啊！佢倒咗酒，跟住啲風咧係咁樣吹向嗰邊㗎嘛。哇！咁就咧就有少少辣到佢，咁啊嘅人梗係冇事嘅。哇！好正。喺呢度睇喎。有啲醬汁，有啲香草，係嘛？
係啊，你個醬汁唔灑落去嘅咩？切開先啊！切開先啦喎，好試下先。全靠嗰邊冇位啊！係啊，喂幾靚喎，係啊，揀到七成㗎啦嗰嚿肉。其實喺鐵板咧，佢會再熟嘅，已經係過咗㗎啦。我都又試下佢整得幾好味啦。可以啊！其實我覺得應該係擺落個碟嗰度，唔好俾佢再加熱嘅。唔係，應該點？你想熟啲，你咪再加熱下。我唔需要再熟啲。嗱，你如果再想熟啲，你又可以再加熱。咁呢一間不啲醬喎，嗯，好香喎。俾少少醬汁喺個邊，然之後咧好優雅咁切開，趁佢仲未熟晒嘅時候，睇下肉汁夠唔夠啊！好樣，完全對得起呢個價錢，真係對得起啊！嗯，真係對得起個價錢，對得起有餘啊！有餘啊！我唔使咁熟啊，我要呢嚿，你要嗰啲咧，想熟啲啊！咁喺呢個橫切面睇見咧，裏邊都唔係全熟㗎。你做乜急成嚿牛扒，成嚿懟落個口度啊！啲肉咧有肉汁嘅喎都，係啊，唔係你叉住成嚿咬啦！有乜理由成嚿咬㗎？可以啊，嗱有肉汁嘅，我估唔到200蚊都唔使啊！係咯，好抵食喎。係啊，抵食啊！我你話齋，我都諗住以為食大披薩啊！嗯，嗰啲肉咧唔好硬嘅嚇，好肉喎，咁我就決定切開佢慢慢食啊。佢外邊係有少少燶嘅，咁啊煎過啊嘛，仲有肉味啊，嗰啲煎嗰啲紋啊仲喺度啊，都幾靚，可以，非常可以。正所謂有競爭先有進步，係啊，有競爭先有進步啊！唔鬼晒食客。係，非常好。呢度2間西餐。咁啊，我哋啱先揀嗰間咧，原先諗住去嗰間冇，咁啊轉戰嚟呢度。估唔到都唔差。至於佢又決定品嚐下佢嘅全熟牛扒，不過咧，我老實講，即使全熟都唔好硬，咁有少少黑椒，有啲咁多辣，係。咁仲有個青瓜，啤酒好飲啊！啤酒好飲。其實我可以接受到半成嘅，尤其用鐵板上。有肉汁，哇！厚切牛扒，嗰個叉一拮落去咧，拮得落咧，你就知道唔會太令你失望啊！有啲係拮唔落嘅。哇！個邊係脆嘅，真係好好。都抵食，最後連沙律都嚟埋啦。超抵食！哇！89蚊咁89多蚊嘢。牛扒、芒果雞沙律、意粉、一杯啤酒，你可以要2杯啤酒㗎。係。之後仲有一杯檸檬茶，呢個好飲，檸檬茉莉我揀咗。你仲有咁靚嘅靚景添。唔食意粉你可以變成一個唔知咩。要意粉啊，仲有大蝦炒飯㗎。咁佢都係算抵食。抵食。佢呢個景咧，即係個落地嗰個座位咧，就冇嗰邊咁多。你好過去嗰啲咩卡頻嗰啲。但係出品咧，我可以保證係會比嗰邊性價比高，唔好講好。係啊。因為我食過嗰邊㗎啦嚇。性價比高。啊。卡
下頻咁都唔知得唔得啊，大佬，好鬼難食啊，仲要。不過咁樣幫佢補下飛，就係橫絲咧就適合一個人去食嘅，因為佢一個意粉唔係好大，一杯嘢飲。佢嗰啲啊，啲人去嗰啲靚女去打卡咁樣，佢有嗰啲咁嘅咩9.9一杯咖啡咁啊，啲人飲係啊，咁啊一日坐喺度搞到冇晒位。有啲去到啊 book 咗未出現咁樣。呢啲嘢啊，有競爭有進步，有競爭。激鬼晒食客。你梗係唔好情人節嗰啲嚟啦。哦，今日都咁多人啊，情人節咪仲火爆。情人節啊，套餐唔俾用嘅。唔俾用，真抵食啊！呢個又有芒果，又有烤雞，有仲有啲咩？有啲番茄、蔬菜，同埋呢個菜葉係好苦嘅。嗰個雞係熱㗎，雞仲係熱㗎，冰火兩重天。即係咁一吉成嚿雞蛋落口咁樣。係啊，個沙律都幾好。兩杯嘢飲。係，又有飲品，又有沙律，玩雜技咁啊好似。咁啊，仲有咁嘅環境，有廣州餐廳精神，平靚正，知唔知？真係又要環境靚，又要。我都好清新，好清新，抵食。佢叫埋個女啊。佢走步。早少少訂下有冇啲乾邊？食飽飽啊，走嗰陣先睇見原來佢哋嗰啲牛扒係真係喺個爐度焗出嚟啊！咩到天黑為止都得啦，9蚊9。所以佢嗰邊咧就9.9人族杯，搞到啊打對台兩間嘢。咁到醉醉地添啊！我哋而家喺邊啊？咪喺廣州，梗係唔係一個杯啊，會醉黐線咁啊！唔係好飲㗎，好易入口，可以成全部飲晒。係，即係費事一來費事醉啦，真係。落去啦，係喎，孖記茶檔，港式茶餐廳，食碟頭飯，咁啊呢啲就梗係冇靚景㗎啦嚇。到江灣而家變到咁靚啊！哎呦，爭啲跌咗我落去添，唔係，真係飲多咗杯啦已經。我嗰度啲燈咁靚啊！嗰度係咩建築物咧？我哋嗰邊睇下。係寶珠橋嗰邊。係咪啊？嗰個咩㗎啦嘛？過去睇下咪知咯。我哋去嗰邊坐地鐵，慢慢行啦。而呢條路應該係元江東路吧？應該冇搞錯啦，係嘛？應該係啦，元江路啊，大沙頭喺嗰邊㗎啦嘛，過咗㗎啦呢度。呢邊啊幾安靜啊，幾舒服㗎嚇。又近遊客區啊，北京路行過去都仲可以㗎。甚至乎有啲遊客咧住喺呢度咧，有好多民宿啊，好似對面呢啲咁樣咧，嗰個係咪民宿啊？呢唔係呢個，係仲有一間民宿嘅，我之前睇過，就喺呢度附近幾個位嘅啫。嗰啲外國人都係嚟呢度住，因為記得咧，我係會有時候嚟呢度洗車嘅，呢個洗得幾好。不過而家梗係收咗工啦。呢度一路行過去，應該係可以去到德政路嘅。呢度應該係德政南嚟嘅，如果冇記錯嘅話。而家咧喺廣州都好多嗰啲外籍人。電動車交通方便交通。呢度江灣嗰。應該係江灣酒店吧？係嘛？應該係啦，我估錯啦。我講嗰個民宿就係樓上呢度和平旅行啊，應該係佢咁樣寫嘅行旅啊。調轉咗啊！好多做推廣㗎，好特別嘅一個民宿嚟嘅。佢係有啲係好似青年旅社咁樣樣嘅，又或者淨係貨女仔嘅房間啊，好有趣嘅。柏雅酒店啊！唔係講呢個，我唔係講呢個，我講上邊呢個，仲有下邊呢個係懷舊粵菜啊嘛。嗰啲係嗰啲類似青旅社嗰啲啊。青旅社嗰個係。對面呢個酒店都係唔錯嘅，我之前查過，有好多遊客都喺呢邊。因為我睇過一個博主咧，
嚟廣州遊玩嘅時候咧，佢都住呢個酒店，裏邊都幾闊落㗎嚇。對面呢個，因為又近北京路啊嘛，但係又唔會有嗰種全部都係人嗰種感覺咯呢邊。打車又方便，缺陷咧就係離地鐵站遠咗啲啲咁啫，僅此而已。咁但係呢度去北京路好快嘅。珠江夜遊快。係珠江夜遊快，係。行下江。真係夠安靜嘅，係啊，又有遊客咧嚇。萬豪斯酒店，都係攞啲舊屋改造嘅，都停車平啊，1000蚊一個月啫喎。月保，哇，好平啊！呢個價錢，老城區梗係平啦。應該500蚊一個月。500蚊個月啊！大家如果唔係話一定好近地鐵站咯，咁又想話環境好少少、沿江嘅酒店，未必一定望到江啊嚇，可以選擇下呢度㗎。即係呢啲江邊啊，有得望江咯。好安靜、好舒服嘅感覺㗎。咁你有錢即係白天鵝。係白天鵝啊、洲際啊、四季嗰啲咧。咁你如果你話性價比高啊，或者咩啦，都幾高啊呢度。佢都係嗱呢啲屋咁樣，未必一定係望到江。呢啲咪酒店咯。但係佢價錢亦都唔會太貴嘅，既然咁又睇下價格啦，喂，不如呢個係食嘢㗎，唔係酒店嚟㗎係嘛？隔離嗰個咩？呢個就係酒店啊！呢度附近嘅酒店價格係咁啊嚇，好多民宿㗎，200零蚊先頭我哋經過呢個㗎啦，就喺前邊嗰度。你睇下嗱，呢個江灣咪咯，嗱。哦，係喎！呢啲啊，好高性價比啊！公寓啊，公寓係就係嗰度樓上啊。就係我哋啱先啊食嘢嗰度樓上啊，嗱200幾蚊，200幾蚊江景啊。蜜月套房咁啊。係啊，嗱，屌江景啦，嗱200幾蚊已經，可能仲有個浴缸俾你。哇！除此之外，仲有呢啲好遠嘅嘞。江灣假日酒店呢個唔係，附近都係200零蚊咁嘅，大多數麗峰呢個遠啲。嗱呢個就係對面呢棟啊，700幾啊！呢度有咩咁好咧？唔知啊嚇，就係呢一個啦。700幾。係啊，5號呢個嶺南5號酒店啊。咁隔離呢個海進嘅咧就358都唔貴㗎咯喎。唔貴㗎咯喎，300零蚊。8期紅房子公寓，行入去裏邊有間紅屋，嗰度係300幾，咁仲有民宿啦，全季500蚊咯，7天啊咁啊130蚊，呢個貴喎，呢個裏邊睇有咩睇咧？呢個點解會咁貴咧？各位觀眾第日翻嚟試下住下，住完之後話俾我聽下。咁貴冇咩性價比。性價比已經唔高睇嚟。佢上面可能係酒吧，你睇下。哦，即係上邊有酒吧，咁啊酒吧你收錢啫，你咩鬼嘢集團㗎？唔知，成層啦。嶺南5號酒店咯。係啊，可能又唔可能古董屋，又唔似係啊嚇。哦，你想古董屋啊，梗係向群咩群啊？唔係，愛群大廈。愛群大廈。同埋勝利賓館。上次我哋有個觀眾去勝利賓館住過，真係幾舊，老實。即係嗰啲係英國人起嘅英屬清朝起嗰啲酒店嚟嘅，應該係後尾翻新過嘅嚇。多夜生活㗎，又有酒館，喂酒館啊，咁飲翻杯咁幾好啊嘛。元江路。咁以前呢度咧主要就係一個嗰啲叫做咩航運啊。航運局嗰啲地方嚟嘅，咁再行前少少咁光嗰盞燈嗰度咧，就係天字碼頭啦，近到咁凄涼嘅。天字碼頭一往右轉咧，就北京路，咁所以咁貴都值嘅。又見到廣州嘢，哇條船好靚啊！嗰個係海珠橋，我啱好有個船過緊嚟，唔錯，影下相咯。我哋去睇下。有旅遊巴添，應該係旅行團啊，咁啊接啲客人過嚟珠江夜遊咯。天字碼頭隔離咪全季酒店咯，咁啊仲有大名鼎鼎嘅永利飯店啊，都係喺呢個位置㗎嚇。你係可以咧珠江夜遊完之後咧就永利飯店啦，佢係應該做到好夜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。又或者你可以先永利飯店，然之後再珠江夜遊都得嘅，就係嗰個位啊。
永利飯店，大家聽到全貴兩個字，下邊係啊永利啊嘛，好出名啊，應該香港觀眾都好熟悉㗎啦嚇。咁多間，我覺得嗱呢間我哋係嚟食過㗎，2次應該3次啊，同阿舅父食飯食過2次，我哋飲茶飲過1次。嗰個火燒我哋咪有去過後面。火燒係啊，去過咯。嗰啲腸粉好食。腸粉好食，係啊。嗰啲腸粉，跟住仲有記得食咗咩嘢？我唔記得啦。唔記得啦。我就係記得係嗰個有腸粉食嘅現拉。邊啊嚇？永利飯店如果係要食咧，一嚟咧就係嚟呢個啦，一係咧就去翻上一集我哋去寶業路嗰間，我坐喺路邊。寶業路嗰度又有種大排檔。冇錯啦，大排檔坐喺路邊咁啤一啤佢，好過癮嘅。咁啊早茶嗰度有，我哋飲過早茶。飲過早茶，冇錯。早茶就都可以嘅。可以嘅，喺呢個位上去，嗰盞燈閃下閃下，即係便利店隔離嘅，都已經變成一個旅遊城市，好多人都嚟廣州遊玩，樂而忘返，又有美食，又有靚景。最平嘅酒店啊！年之中應該已經算最平，因為過多1-2個星期就唔係1-2星期就廣交會啦。廣交會咧就好恐怖嘅，你加價到好恐怖 double 啊！最起碼 double 啊！咁用美金嚟計，廣交會係真係㗎。好啦，下集見啦！大家有機會翻嚟廣州玩下，咁啊可以將呢條作為一個旅遊線路啦，去先頭嗰個酒店嗰度食下嘢，泰國菜又得啦，中意食嘅西餐都冇問題嘅。咁啊酒店揀翻呢度呢啲全貴，又有啲民宿都好平嘅。咁啊再如果粵菜就永利飯店啦嚇，咁仲可以喺呢度坐珠江夜遊添，正啊嚇！下集見，拜拜。講英文㗎咯，我點知啊？好似係咪新加坡啊？唔知啊，似咯。我見佢唔係講中文嘅。東南亞，我估係。哇，好鬼多人啊！遲啲仲多人啲。排隊上船啊！佢哋係有趣，對面開間麥當勞，哇！好似春運咁嘅嚇。哇！超多人，超多人。